你好，彭總。嗱，呢個咧我合夥人嘉玲哥，呢個李總。李總你好，你好，飯菜準備好啦，今日我安排，嚟有去坐。你好 ，V 一房埋單唔該。V 一房一共1800啦，我數你啊。好啊，彭總，你介紹生意俾我，點可以要你嚟埋單呢？等我嚟。得啦，嘉玲哥，本來呢個飯局都係我做嘅，梗係我嚟埋單啦。更何況啊，個項目都未落地，等我嚟啊。雖然項目係未落地，但係按照規矩都應該係我嚟埋單。等我嚟。唔得，你有你規矩，我有我情義啊嘛。等我嚟啊，唔該埋單。彭總，嘉玲哥嚟咗啊，坐啊，飲茶。唔該嚇。嗱，呢一個呢係上次你介紹李總俾我做嗰個項目賺到嘅，呢個你嘅。我就牽個線啫，舉手之勞，我份就唔要啦，你攞返去啦。咁唔得，冇你我就做唔到李總呢個項目。俗話都有講啦，飲水不忘挖井人啊。係啦，我帶咗2份手信啊，我公司自己嘅新品嚟㗎，一份係你嘅，一份係李總嘅。咁李總嗰份呢，就麻煩你幫我送過去啦。好嘢喎，又出新產品，梅江陳皮絲，靚嘢嚟㗎喎。係啊，呢一個就係嚟自新會嘅4大核心產區之一，梅江陳皮絲，10年㗎啦。哇！一打開蓋啊，嗰種陳香油香撲鼻而嚟啊！嗱，雖然佢係切成咗絲，但係佢作用呢，同2刀3元嘅整皮係一樣㗎。咁而家好多人工作壓力大，經常捱夜，又飲下8+1，整翻2支鉗，呢度好似有啲嘢啊，食少少就飽飽滯滯嗰啲啊，飲佢啊好幫得手㗎，因為佢係自然生晒嘅，所以飲落去呢，甘香綿滑，喉韻甘涼。平時攞嚟煲湯、煲水、煲糖水、蒸雞、蒸魚、蒸排骨，好正㗎。特別屋企有老人家、細路仔嗰啲啊，一定要攞啲嚟睇門口啊！哇，聽你咁講，咁靚嘅陳皮絲會唔會好貴啊？出邊係唔平㗎，好似咁樣一罐淨重斤半嘅，起碼2-3叉嘢啊！咁呢啲都係我10年前收翻嚟嘅，嗰時就唔係好貴。咁而家呢，我係想將公司嘅口碑先做起身，所以就搞活動，只需要199買1罐，我再送多1罐，到手2罐，淨重3斤，2個罐送嘅，而且我仲支持大家拍翻去正裝打開試飲半斤，飲到滿意嘅留低，唔滿意退翻嚟，我安排好7天無理由同運費險㗎。咁靚嘅陳皮賣咁嘅價格，你真係好有誠意喎！咁啦，我都支持一下你。我公司倉庫呢，有批養生壺，多功能養生壺嚟嘅，而且帶3C 認證，1.8升嘅大容量啊！平時煲陳皮水啊，煲養生茶，好方便㗎。你攞埋返去送俾落單嘅客戶啊！哇，彭總，咁我代啲客戶多謝你先喎。係啦，嘉玲哥，我記得你有李總嘅聯繫方式㗎，你自己攞過去俾佢唔好咩？李總係你嘅朋友嚟㗎嘛？如果我越過咗你，自己送過去，咁我咪變咗過橋抽板。我哋都咁多年朋友啦，唔存在呢啲嘢嘅。學你話齋，關係再好都要守規矩。